好啊，我你講我叫何寶娟，今年76歲。平時啊，我行下街咯，買下餸咯，或者打下麻雀咯。你會陪下媽咪啊？我啊，每日晏晝都會陪我媽咪咧去行下街買下嘢嘅。咁今日咧好啱喎，我哋就買咗白福呢個燉蛋喎。平時我哋都買蛋白嗰隻就健康啲，因為今日做特價，所以就買呢隻咯。咁都好好食嘅，呢啲白福啲產品都。平時煮開啲咩啊？有時候買啲豆腐咯，又翻你煮下餸咯，豆腐又可以煎又可以蒸，啊都好滑溜嘅，好靚嘅，好滑溜嘅豆腐都好食嘅，啊，咁平時咧咁方便咯，買啲一開就得啦，啊好容易煮，好容易煎，咁啲細路啊都中意食㗎，啲孫又中意食。又冇骨啊嘛，又健康又方便，又唔驚話啃到啊嘛，即係容易食咯，容易食咯咁樣。平時你幾多個孫啊？你幾多個孫啊？哇！我有5個孫啊，有5個孫啊。哦，你婆婆定嫲嫲啊？我係有阿婆，又做阿婆又做阿嫲。哇！咁好啲嘅。係啊。最大嗰個孫已經係中學啦，就嚟讀完中學咯，中六啦，係啊，最細嗰個就係幾歲咯，小學咯，揀小學咯。梗係叫啲人嚟支持下，係要支持下啦，好食㗎。聽從我媽咪一票啦。係啊，好精神嘅，都好健康。係啊，好健康嘅。好。